各位好啊！今日我同大家講一個好舊嘅相機。呢個相機就係 Canon 喺差唔多20年前出嘅一部相機，就叫做 30D。30D 咧係用一個喺好紮實嘅機身，係 metal 嘅 magnesium 機身嚟做嘅。咁樣佢就只係得8.2個 megapixel 嘅啫。咁8.2個 megapixel 喺2025年究竟有乜嘢可以影到出嚟呢？咁佢個機身方面咧，就其實比而家好多嘅塑膠機咧還要好。如果你喺 Nikon 嘅 line up 咧，就差唔多有成好似佢full frame 機咁實淨嘅啦。咁究竟8.2個 megapixel 有啲乜嘢影像出咗嚟啦？咁我就做咗一個小小嘅測驗，咁樣喺室內同室內都影咗啲相，由ASA 100至到1600，最多嘅1600咧，咁都影咗啲相，咁就放上網俾大家睇一睇，究竟呢部相機究竟你值唔值得嚟到收藏呢？咁大家留意下以下嘅相片啦。大家睇過啲相啦，咁樣你覺得係點呢？咁你可以留言話呢部相機值唔值得？得閒嘅時候咁樣拎出嚟玩下、影下呢？抑或直情係可以唔要啦？呢部相機太舊啦。咁歡迎大家留言啦，睇下你覺得應該係點樣做啦。我呢就鍾意 keep 呢部相機啦，因為佢嘅機身好紮實，撳落去呢好有質感。好啦，咁我下一次再揾一部舊嘅相機同大家研究下啦。